你呢個生蠔，你想冇生意先？梗係想啦。想唔想呢度排到落去屯門先？梗係想啦。咁我教你啦，我哋今晚喺屋企食定係出去食啊？出去食啦！waiter，喂，老細，喂，又係你啊！係我啊。點啊？今日食啲咩啊？都係食你啲招牌菜啦，50蚊5寸嗰啲。 50蚊5寸，你食厭啦，食下啲新嘢啦。明點㗎？有咩介紹啊？而家燒生蠔，燒生蠔抵唔抵食㗎？168蚊一打。我又係時候露出我真正身份啦，教你做下生意先。你呢個生蠔，你想冇生意先？梗係想啦。想唔想呢度排到落去屯門先？梗係想啦。咁我教你啦，你唔好做168蚊12隻，你應該點做咧？做98蚊10隻。98蚊10隻。係啦，新鮮生蠔即開即燒。98蚊10隻。係啊。不如你入去燒啊。咦，你媽媽？張生你喺度做咩啊？洗蠔殼啊！我啲負責老細話要我自己燒啊。個殼咁乾淨，一粒粒令喎。啲蠔殼咧要洗乾淨佢，咁咪等啲客人食到咧，個成口都係蠔殼嚟啦。好，洗啦，洗完準備燒啦，而家多啲蒜同埋少啲葱油。多蒜啦，唔該。好，多謝。哇，嗰啲間嗰啲蒜好好味嘅喎。喂，俾粒辣椒啊，唔該，我要少辣喎。係啊，俾佢燒多陣，跟住加葱就得噶啦。啊，好似真係食喎。老細咧就話98蚊咧要自己入去燒，咁但係我有冇粉絲咧想佢做98蚊咧，你燒埋俾我哋食嘅有嘅喺下面留言，咁我哋叫佢做埋佢下個月，O 唔 OK 啊，老闆？生蠔。只有得4隻嘅。太好食啊嘛！我頭先第一我試食咗2隻，跟住另外老細話要試下我啲功夫得唔得？行到出門口有個女仔又話想試下食，咁我請佢食2粒，咪得翻4粒。啊，你都幾大方喎。 4粒食住先啦。啊，果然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啊！呢個男人取得過，取得過。哇！喂，同你洗嗰陣時一樣，燒完都係咁大粒喎，冇縮水喎，爽甜。係咪唔錯咧？我啲手勢都燒得唔錯，幾好。我覺得我應該可以轉行做廚師。我陣間問下佢請唔請人啊？你得閒咧就過嚟做下兼職，幫補下家計，知唔知道？有冇邊啲餐廳唔夠人手㗎？可以請阿張生啊！食有個蝦先，我每次嚟都好中意嗌嘅，佢好香嘅蝦味蝦膏，佢落咗啲芝士啊！唔知有冇網友嚟過食過啊？因為其實你嗌蝦，但係食緊龍蝦嘅味道，呢個係佢出色嘅地方。呢啲蒜蓉先係精華。哇！花甲粉啊喂！喂，你知唔知啊 Crystal 今日啱啱咧元朗有間好出名嘅花甲粉執咗啦，知唔知咩原因啊？咩原因啊？佢話俾個伙計偷咗8000蚊，今日就執咗啦，即係間鋪爭8000蚊係就營業唔到啦。咁你覺得呢單嘢係咪好離奇？大家點睇？啊，中意食花甲粉咁啊嚟呢度啦。希望我老細今晚唔好唔見8000蚊，我驚佢聽日執都唔見咗佢，都幾抵食嘅呢個。個湯底咧就用雞湯去做嘅，但係佢做得個湯好清好鮮甜。呢個食完咧唔會口渴嘅，一個最頂級嘅食法。哇！我哋唔好要啲油，我哋淨係要啲蒜。哇！即係另一種食法喎，真係。靚到不得了喎！咁你咧就食緊好似啲龍蝦粉絲底咁啦，哇！你呢個出色喎，真係。宇宙最強食法。哇！呢個10蚊3隻，全力就10蚊串。好啊。睇下你咯，攞住。見到好似個咩馬眼就知道好味。好，我而家要食呢個牛舌，唔會好難咬。哦，有嘢，刺身係咪啊？又真係10蚊券呢個送酒菜牛豆，非常之開胃。第二支裝啤酒咧，今晚做緊買2送1喎，咁我買半打好唔好啊？冇唔好，但係我嗌咗啦，買半打平好多啊，18個幾一支。咁抵，我買啦。係啊，今晚不醉無歸我哋。好。